咩啊？風鈴對住個班主都咁 high，唔係我特登咧喺唱呢一句嘅時候咧，風鈴有兩隻 mon 噶嘛依家，咁我特登咧將咧個 chat room 咧由右邊隻 mon 拉去左邊隻 mon，啱啱好咧就遮撚住阿班主嗰塊面，即係你哋見唔到，但係呢個情況咧就大概係點樣咧？我示範一次俾你哋睇啦，求其揾張圖，係啦，我求其揾張圖咁樣啦，係啦，揾張圖咁樣啦，呢個係個 chat room 啦，風鈴就頭先就係咁樣，仆街，我揀呢張圖好似有啲唔係好好。唔係，I mean 我真係求其，我只係求其喺自己，我真係求其喺自己個電腦嗰度揀張圖，冇諗過揀出嚟嘅效果咁 match 內心嘅慾望。唔係，我真係頭先即係風鈴將個 chat box 咧咁樣喺側啲咁樣拉過嚟，就遮住佢個樣咁樣咯。我係有心冇心㗎，唉，收埋佢先，收埋佢先。咩都見唔到。好，點解隻 game 冇咗聲嘅？隻 game 呢一個 moment 冇聲，我好似冇瞄到隻 game 㗎喎。但係呢一段真係冇聲，好似真係冇聲。又鹹濕，風鈴係咁賴。冇啊！聽出耳油就聽出耳油就，舐走翻啲耳油啦，大家。過獎啦。